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你我前去遠方，理想願望，夢想心中發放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我 Twinkle Heart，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，無需多半句話。你哭了，心戀激發時，我跟你同渡雨天。願你不高興，觀看藍天飄着雲，奇趣自願也都快，要變真心相連，同夢成真。Magic Magic 魔法最高，盡力的向夢想踏步，有勇氣一切夢幻在變真，相信。Magic Magic 魔法最高，願望心愛亦會得到，一生要爭取，齊心一致多好。Magic Magic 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到處尋覓愛戀，那一閃光，夢想心中發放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個 Twinkle Heart。唔制啊，我唔去睇醫生啊！你冇事啊嘛，沙菲？乜寶石寵物都會傷風嘅咩？佢已經咁辛苦，你仲講埋晒啲咁嘅嘢啊？唔制啊，人哋要返屋企。唔會有事嘅，沙菲。呢間係有差專家要用嘅醫院，只係少少傷風啫嘛，好快就會好返噶啦。但係咁喎，少少傷風都要入醫院，咁唔會好奇怪咩？咪就係咯，大王喺度噶嘛，叫佢施魔法，沙菲咪會好翻咯。我一早同佢講咗噶啦，但係佢都係唔制啊，練魔法仲衰過睇醫生啊！不過大王嘅治療魔法又真係水皮咗啲嘅。你知唔知道咩叫做先苦後甜噶？睇嚟沙菲你一陣時要打針吉劈劈啦，真係好恐怖噶！唔打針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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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沙菲小姐，你可以入去啦。打針啊！唔打針啊！喂啊喂啊你啊，聽唔聽到啊？護士姐姐叫你啊，輪到你吉劈劈啦！唔制啊！唔制啊！唔制啊！沙菲啊！暴力少年傳說。沙菲，你乖啦，快啲翻去俾醫生睇下先啦。喂，係啊！呢隻嘢應該就係寶石寵物嚟啦喎，又真係軟綿綿咁喎。原來係真㗎喎，真係軟綿綿喎。唔好咁啊！你哋停手啊！佢病到咁已經好可憐噶啦。妹妹仔，你唔好咁多事好啊！好痛啊！你想點啊？鬆開你隻手啦！你個僆仔想點啊？你咪咁多事啊！你讀邊間學校㗎？拎住嚟啊！好啊！先生，好彩有你啫，真係多謝晒你啊！唔好過嚟。先生，阿葵，大小姐，呢個人係邊個嚟㗎？係阿葵嘅朋友啊？唔係啊！你哋班人唔好行埋嚟。佢咁樣即係算點啊？佢好有氣勢啊！咁暴力嘅男人都有㗎？呢個男人散發出好強嘅殺氣。你冇事啊嘛？等我解釋下啦，大王施法之後個壺變咗隻手指，不斷點沙菲嘅穴道，舒緩傷風嘅病情。沙菲，你見點啊？大王，嚇！你咁大力捉死人啊！哎呀，好痛㗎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真係得喎！
喎，沙菲而家好似冇事啦。沙菲佢而家好精神啊！大小姐，沙菲冇事就太好啦，不如我哋開個 party 啦，大家慶祝下。好主意啊！咁我哋叫壽司翻嚟食好冇啊？有壽司食。咁多位有妻專家今日請大家食壽司，唔好客氣啦。好嘢，阿葵好大方啊！好嘢啊，玲子，我估有妻村家應該會有御用嘅壽司店嘅啫。嗰度嘅壽司一定好好食啦，而家好心急啊！不過講真啦，其實我都未去過啲咁高級嘅壽司店，所以都想象唔到有幾好食啊！我都係啊。呢啲乜原來係回轉壽司啊？我冇睇錯啊嘛？你梗係冇睇錯啦，阿藍同學。呢度啲壽司真係會一直轉噶，你哋實冇嚟過嚟。我諗其實係佢冇食過回轉壽司就真啦。我諗唔會啩。下一站就係高田馬場，乘客可以喺西武新宿地下鐵站轉乘東西線。本列車將駛入高田馬場，而高田馬場嘅下一站就係新大久保。現在有則特別通告，寶寶食肆嘅玲子小姐，你朋友路比小姐而家喺列車裏面，佢需要你嘅幫忙。你好煩啊，搵人食咗你算啦。玲子啊，玲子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咁算點啊？係嗰個人啊！係今日嗰個暴力男人啊！放手啊！我都唔知嗰隻係倉鼠嚟噶，所以先會趕走佢啫嘛！即刻同我停手啊！直人，你而家咁算點啊？咁小事就出手打人，一隻倉鼠走入廚房裏面，同一隻老鼠有咩分別啊？你做嘢之前有冇諗過後果噶？而家你即刻翻入去先，反省下自己嘅行為。好對唔住啊！執翻乾淨嘅地方先啊！係。佢份人唔係咁噶喎，點解會變成咁噶？真係奇怪啦！嗰個後生仔點會喐啲就會咁衝動嘅？呢種咁嘅人炒咗佢咪一了百了咯。咁多位客打擾你哋，唔好意思啦。哦，唔緊要嘅，你千祈唔好介意啊，師傅。係啦，大小姐佢哋。好啦，而家冇事啦。下次要醒目啲啊，千祈唔好就俾人捉住啦，快啲走啦！大佬就係呢個人啊！聽講你之前蝦我啲人喎，係咪啊？啊？有冇啲咁嘅事啊？驚我啞咗啊！都唔還手嘅，佢邊有你哋講到咁好打？打停手啊！做咩啊？完全唔還手啊！我已經忍唔住啦，我隻手。做乜嘢啊？點解佢會咁樣嘅？係大威能嘅魔法啦！唔好咁啊！傻咗啊！不如走先啦。冇事啊嘛，先生。你咪係今日嗰個女仔？要快啲去醫院先得啦！你受咗傷啊！我叫咗你唔好過嚟噶啦！等陣啦，要快啲通知玲子佢哋先得啦。但係佢睇呢個樣好似就嚟唔得啦喎！但係點解粒寵物寶石咁耐都未出現㗎？等咗好耐㗎啦喎！我哋俾啲耐性再等下添啦。既然已經施咗魔法，應該好快就會出現噶啦。嗰個有妻村櫃喺度嘅，有啲奇怪啊！你要振作啲啊！你要撐住啊！我即刻去搵人幫手啊！請問，你哋幾個可唔可以幫手啊？
爺係。咁多位，唔好意思。我哋分頭去揾佢啦。大家一齊揾，好快會揾到噶啦。睇嚟佢真係認唔出我哋幾個喎。但係可以呃佢幾耐啊？冇辦法啦，我哋一定要等到寵物寶石出現為止噶。請問係可唔可以幫我出去換過一盆水啊？啊！點解我哋要咁聽佢話啫？佢係敵人嚟噶噃。唔好問我啊！我覺得佢同戴安娜大人有啲似啊！你點啊？你而家仲發緊高燒噶，不如你瞓喺床度休息下先啦。我咪同你講過，叫你唔好接近我噶咯。點解要咁樣啊？你睇下呢間房嘅嘢你就知啦。連我自己都唔知道我會幾時失控嚟襲擊你噶。到嗰陣時，連你都會唔會嘅。我覺得你絕對唔會隨便咁傷害其他人嘅。點解你會咁諗嘅？因為我知道你係個好堅強嘅人。我喺好細個嗰陣，淨係識得同人打交，每一日都打交。你忍住你啊！當時我每日都想變得更加強，不過有一日，直人哥蠢材啊！原來佢日日都會翻嚟學校餵呢條魚噶，成個女人咁啊！等我整瓜你條金魚啊！唔好啊！俾翻我啊！唔使知啊！金魚啊金魚，拜拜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直人，你想變得更強咩？但係你只係識得打交傷害人，咁樣係唔會變得強嘅。首先你要諗住守護好重要嘅嘢。當你有咗呢種諗法之後，就會慢慢變得更加強㗎啦。就由嗰日開始，我封印咗呢個拳頭。咁戴安娜大人今次太過分啦！講得啱啊！不過始終都係唔得嘅，我就連控制自己咁簡單我都做唔到，仲講乜嘢要去保護其他重要嘅嘢啊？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！你一定唔會輸嘅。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克服自己嘅心魔，保護重要嘅嘢嘅。係啦，我要出去買啲藥翻嚟啊！麻煩你哋幾個照顧住佢先啦。大賊香草團，佢話大賊香草團原來一早穿咗煲。仲未揾到阿葵嘅，佢到底去咗邊度喎？哎呀，行下而家連瀑布都唔見咗添啊！阿葵，係大王啊！你頭先去咗邊度啊？大家都好擔心你啊，不如都係翻去先啦。咁梗係有麻煩啦。係啦，你即刻通知靈子佢哋啊，冇時間啦。仲有啊，我想大王你幫我一個忙啊！你哋未係？可愛嘅小妹妹，係大佬吩咐我哋嘅，你哋兩個而家跟住我哋行先啦。啊，你哋想點啊？我哋而家好忙噶喎。哇，呢隻嘢都係寶石寵物嚟嘅咩？同之前見到嗰隻都唔同嘅，呢隻肉酸咁多啊！呢隻嘢個樣真係好怪啊！何止怪啊，直頭係核突啦！太好啦！你哋兩個嘢唔可以原諒嘅，我諗見到本大王啊嘛！大王，布哩布哩布哩，招不招啊你就 ？Honest to roll fresh， 知機嚟啊！我嘅魔法犀利啊咧！啊，奇怪啦，我成身輕晒喎。係喎，要先會同好翻晒喎。係啊，係咪好犀利咧？中咗我魔法嘅人都會精神翻晒噶。
大王，你嘅魔法令到佢哋精神翻晒。好對唔住啊！好啦，你哋兩個跟住我嚟啦。有張紙攝咗入嚟嘅，上面寫住啲咩啊？上面寫住你嘅女人喺我哋手上。唔通佢係話嗰個女仔？我諗應該係有妻穿葵啊！繼續讀出嚟俾我聽下。你想佢平安無事嘅話，就過嚟碼頭嘅倉庫啊！做乜寶石啊？仲唔追住佢？我諗你哋搞錯晒啦，我同嗰個人一啲關係都冇噶，所以你捉我嚟呢度係冇用噶。咪係咯，我哋根本就唔識得佢嘅。你同我收聲啊！你唔好打我啊！放心啦，你喺度，佢一定會嚟嘅。終於嚟咗啦，櫻木直人，幾有膽識啊！你唔好過嚟啊！佢哋班人借身引你嘅。收聲咩？等一陣先，你張張地啊企定，夠膽喺度亂嚟嘅話，我就會好好咁招呼佢噶啦。呢邊唔見啦，呢邊都唔見啦。咦，大王去咗邊啊？唔見咗佢嘅。頭先行下就唔見咗佢。我個背脊而家赤赤痛啊！我諗大小姐有危險。又等我解釋下啦。當有妻穿葵遇到危險嗰陣，腹部背脊嘅傷就會赤赤痛，就會好似雷達咁話佢知有妻穿葵而家喺邊度噶啦。係咪真噶？我哋跟埋去睇下先啦。睇下你個樣啊，幾丟架，櫻木直人。好慘啊！我真係冇眼睇啦。喂，大小姐，係邊個啊？大小姐，係瀑布啊！係瀑布先生啊！阿邦，你靜靜地企定咪喐啊！你快啲放咗佢啊！你哋快啲睇下嗰個人隻手啊！有魔鬼印嘅記號噶。係戴安娜嘅魔法。佢咪係之前嗰個男人？原來係咁，因為黑色魔法，所以控制唔到自己嘅暴力情緒啊！成班人喺度語無倫次，都唔知講咩。我唔理你咁多啊！總之而家個妹妹仔喺我哋手上，你就奈我唔何啊！大佬唔好咁樣啦，你唔使理我嘅，你快啲還手啦，盡管同佢哋打唔緊要嘅。如果咁樣你會舒服啲嘅話，請你為自己而戰鬥落去啦。阿葵啊，點解會咁㗎？我唔會有事嘅，因為我係唔會輸嘅，一定唔會輸嘅，係你話噶嘛？職人先生，你唔好懶得戚啊！睇住你，你做得好好啊，直人。你係邊個啊？而家冇事噶啦。呢把聲唔通係？睇下，係寵物寶石啊！我哋嚟啦，路比。我知道啦。滋潤呢個乾涸嘅社會係寶石之中嘅綠洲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科爾。寶石寵物係條魚仔，仲係識飛㗎？等我幫你手啦，直人，好唔好啊？Aquaberry Churro Fresh。嗰個嘢咁犀利嘅，快啲走啦！你點啊，葵？玲子同學，阿藍同學，大小姐你冇事就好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擔心。而家你覺得點啊？唔該晒你啊，我而家全身都輕鬆晒。你冇事咁就好啦，因為阿科爾佢嘅寶石能量就係安寧，仲有長喎。你個人而家變得好友善啦。太好啦，職人先生。係咁，頭先我算唔算保護到重要嘅嘢啊？
佢會係個清新脫俗嘅大好青年。都係全靠你喺度咋，阿科爾。傻啦！你能夠保護到佢，係因為你夠堅強咋。內心夠堅強？係啊，如果想保護對自己好重要嘅人，要內心夠堅強先得㗎。因為暴力係一啲用都冇㗎。你唔出聲，一直喺度口默默咁，即係點啊？嗰條咁核突嘅金魚，係邊個？頭先係邊個講啊？係邊個？究竟係邊個叫我做金魚啊？叫你金魚係點啊？臭金魚！救命啊！金魚打人啦！呢隻阿科爾真係代表安寧會唱喎啊！阿科爾係武術家嚟嘅，犀利咧！原來係咁，激死人啊！跟個人都跟唔到，都係放棄罷啦。我而家好肚餓啊！唔好睇佢之前咁啊，其實櫻木直人好善良㗎，佢好中意小動物，而家讀緊高中。我個名叫有車川葵啊，以後請你多多指教啦，直人先生。多多指教。太好啦，好嘢啊！睇下嗰條金魚好得意喎。係邊個？係邊個講㗎？係咪你唔好咁啦，阿科爾。武術家寶石寵物啊！係啊，係武術高手嚟㗎。下一集係武術家，佢係武術家寶石寵物。下一集見啦！空のブローチ数えながら